今日同大家一齊整港式牛油酥皮蛋撻。咁我呢個蛋撻係比較低糖嘅。首先我哋準備好撻皮材料先，300克低筋麵粉，180克牛油，80克糖粉，同埋1隻雞蛋。首先將糖粉、牛油放埋一齊撈勻。撈勻之後，轉去快速將牛油打發。成個打發過程大概20分鐘左右。咁我哋將個蛋發勻先啦，加少少香草精。咁香草精可以唔加嘅，唔會太大影響。我哋要周不時將牛油刮喺中間，令到佢打發均勻。咁將牛油打發有咩好處呢？會令到個酥皮鬆啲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食脆啲嘅皮，就唔需要打咁發。咁牛油打發之後呢，大家可以同之前對比一下，顏色由黃色轉到去好似忌廉咁嘅顏色。咁我哋就可以混合其他材料。首先將麵粉放入去，用慢速撈勻。撈勻之後就慢慢將雞蛋加入去，撈勻就可以停機㗎啦。將佢轉落個細盤度，然之後放入雪櫃雪15至20分鐘。咁呢個時候，我哋要將焗爐預熱到220度，然之後準備好蛋水材料，2隻雞蛋，100克暖水，60克花奶，同埋30克砂糖。將雞蛋發勻，然之後過篩，隔走發唔勻嘅雞蛋，令到蛋水更加滑。雞蛋過篩之後，約莫剩返100克左右。咁如果你係用大隻嘅雞蛋，咁你要將水同牛奶調多少少啦。然之後加入暖水撈勻。放埋砂糖入去，最後加埋花奶入去，撈勻就可以放入雪櫃雪凍佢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攞啲牛油皮出嚟啦。咁攞出嚟嘅時候呢，要比較乾身同硬身嘅。咁我哋要將佢搓軟佢啦。攣嘅時候就會好攣啲，一粒大概20克左右。咁如果中意皮薄啲嘅，可以將份量減少少。首先我哋將佢搓圓，然之後壓扁，放入去撻模中間，慢慢由底將個撻皮攣向上。攣嘅時候一路轉一路攣。要攣到高過撻模少少，咁啲蛋水先至唔會流出嚟。將佢攣到均勻啲啦，同埋唔可以穿咗嘅話，蛋水會黐住個撻模，好難脫模㗎啦。剩低嘅撻皮麵段，我哋可以放入雪櫃，留返下次用。每次想食嘅時候就整幾隻，每次都有新鮮出爐嘅蛋撻食。咁蛋水雪凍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攞出嚟攪下佢，然之後倒落個撻殼度啦。咁呢個份量呢，大概會倒到7至8隻左右。
倒到大概90%滿，咁我哋就可以放入焗爐㗎啦。咁我個焗爐呢，淨係得上面有發熱線嘅，咁我哋將啲蛋撻放喺最底嗰層。如果你個焗爐上下都有發熱線，放喺中間就 OK 㗎啦。用200度焗15分鐘。15分鐘之後，大家見到撻皮有少少金黃色，但係啲撻水仲未完全熟晒。咁我哋將盤蛋撻前後轉一轉佢。然之後將溫度調到去150度，再焗5分鐘，令到撻水完全熟透。出爐之後攤凍少少，脫模，咁我哋可以趁熱食㗎啦。由今日開始，每日都有新鮮出爐嘅蛋撻食。如果大家鍾意我段片，歡迎訂閱我嘅頻道。